有啲人咧就信呢個命運注定，但係亦都好多人咧，唉，講命運，你等運到咩？要自己努力噶嘛，努力爭取翻嚟噶嘛。咁呢兩邊嘅爭拗，即係好似有雞先啊，有蛋先啊咁樣，即係呢個爭拗係好，似乎冇一個定論喎，好難嘅喎。問題係你信邊一邊嘅啫，係嘛？有啲人咧佢係靠自己努力咁啊，但係到頭來咧，佢都係得個吉嘅喎。咁呢個點解釋咧？喂，真係解釋唔到。但係有啲人咧，天生哇一出世就老豆剩落大把嚇，咁即係無憂啦，係嘛？誒，打跛腳都唔怕啦，係咪？啊，點知後來要瞓天橋喎？呢個好諷刺係嘛？咁賴乜嘢咧？賴自己衰敗晒？唔係啊，梗係唔認㗎啦嘛。咁呢個即係冇乜結論㗎。問題係你信邊一邊嘅啫。